男神厨房开业啦！嚟到最后一晚，压轴出场嘅主厨就系 Aska 张志豪。呢晚 Aska 主打西班牙菜，虽然 Aska 年纪轻轻，但煮起嘢食上嚟都非常认真，连准备功夫都唔马虎噶。我唔想佢个咁大块，因为咁大块 tacos 咧，其实好奇怪 ，tacos 冇有咁大，所以就将佢 cut 到细啲。咁就啱啱好。但係點解我見你哋整熱完之後，你仲要喺度咁樣撥佢嘅？因為如果我唔咁樣去等佢同啲空氣接觸咧，佢會黐埋一塊，同埋佢啲表面會唔去乾爽，我就會變咗濕疊疊。粉絲們就梗係期待 Aska 嘅手勢啦。不過佢哋唔知淨係嚟食飯，仲好有心整咗張大 banner 為 Aska 打氣啊 ！Aska 高大又靚仔，作曲作詞佢有計。係啊，其實特登預備係，其實係恭喜佢之前贏咗一個星期嘅男廚房啦，亦都希望佢可以今次贏埋最後嘅終極冠軍咯。係咪好期待？因為 Aska 可以親手煮嘢俾你食喎。係啊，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好期待。嗯，被 Aska 吸引而嚟嘅唔止粉丝同观众，仲有应届港姐亚军梁海晴同埋几位落选港姐。佢哋话就话系嚟聚会，但当 Aska 亲自上菜嘅时候，佢哋都变晒心心眼啦。你哋系 Aska 定系话是乘机 gathering 先？乘机 gathering， 但都系坐 Aska 系，两个人都系。啱啱都见你同 Aska 倾偈咧，都有心心眼咗喎，系咪都本身有睇开佢啲，即系啊唱歌？煮得又唱得嘅 Aska 都有时不时喺厨房出嚟同大家倾下偈、唱下歌，仲拉埋三位美女助手一齐唱添。食客嘅视觉、味觉同听觉都照顾周到。创伤纵使路难行崎岖，今天会否不再唱？我偏要唱，站在夜光中也会绽放。其實就諗緊，如果齋食嘢可能會有少少悶嘅，因為得三道菜啦，同埋又可能冇配酒啦，所以諗住就可能唱少少歌啊，彈下吉他啊，同埋叫我哋嘅美女幫廚一齊出嚟唱歌，係啊。即係有設計，即係設計好嘅，定係還是食客要求啊？佢係有最後一首歌係食客要求嘅，即係食客有要求咗一首我喺之前喺節目度作嘅歌啦，就係、是、拼圖。咁大家都記得，同埋大家都中意首歌，都好開心啊，係。其實讚 Aska 係大暖男真係一啲都唔誇張啊！佢除咗同食客親切合照之外，仲特登為一位當日生日嘅客人送上神秘驚喜，令呢位客人留下難忘嘅生日回憶啊！事前都已經即係有冇諗過男神會準備個生日蛋糕俾你？冇諗過嘅，冇諗過，意料之外咯。佢喺網上訂飛嗰陣時候，個notes 嗰度寫咗佢今日會生日啦，同埋可唔可以準備一啲即係蛋糕啦，或者佢問咗有冇可能可以帶蛋糕嚟，咁我就諗住啊唔使啦，我哋可能整少少一個特別嘅一個 Happy Birthday 咁樣送俾佢。Aska 對客人幾乎有求必應，咁佢又有冇信心憑暖意贏得終極廚神寶座咧？呢個就我諗，其實大家上嚟都係抱住一個好好玩啦，同埋好想 serve 大家嘅一個心態。咁有冇信心？我覺得係，it's for fun。大家 enjoy 呢個過程，我覺得就好好。